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呢種花又靚又香，原來都係中藥嚟㗎。係啊，呢個係秋日養生寶貝菊花，啱晒而家呢個天氣飲用。最常用就係漢白菊同貢禿，佢性微寒，味甘苦，入肺同肝經，清潤又補身。成日睇書玩電話，雙眼實會攰到結。菊花可以平肝明目，飲完就舒服好多。哇，真係得㗎！飲完雙眼清爽晒，好有神啊！神農爺爺，我喉嚨好乾，仲有少少痛添。秋日天氣乾，菊花能清熱解毒，幫身體降火氣。對付秋天最得，取5到6朵菊花，沖入滾水，蓋上杯蓋燜3分鐘，香氣同功效先出到嚟。得，我返學就帶一杯，做自己嘅護眼茶。加埋枸杞煮成粥，更滋潤脾胃，明目效果仲加倍，長者同小朋友都啱食。食落就好正啊！今晚就叫媽咪整。但佢始終性微寒，脾胃虛寒，成日肚瀉或者怕冷嘅人，千祈唔好飲太多啊！原來一朵細細菊花有咁多中醫智慧，仲好啱日常飲添。秋日養生就靠佢，明年我哋一齊種翻啲菊花。好啊好啊，明年秋天再來採菊花煮花茶。